大家好，我係葉景南，我咧係讀喺嘉陵學校嘅。我哋咧今日要做一個實驗，呢個實驗咧係證明地心吸力啦、重力啦同埋離心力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咧就按照呢個大喇叭嘅呢個嗱，我哋首先咧要放個波喺呢個碗入邊，嗰個波就係嗰啲人，呢個碗就係嗰個大喇叭。我哋就喺度逆時針，唔係順時針咁樣轉，順逆時針都可以嘅，其實。所以咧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轉停，跟住咧佢咧就會慢慢，跟住咧就會停啦。呢個咧就係因為咧有地心吸力、重力同埋離心力。點解咧佢會浮咧？喺其中，即係咧點解咧佢咧啱先咧會浮咧？好似咁樣咧，就係因為咧有離心力。我覺得咧呢個實驗好有興趣。喺呢個大喇叭入邊咧，仲有好多嘢咧可以學習嘅。多謝大家。